早晨，讓我煲呔曾教大家去健身啦。嗱，自從我推出咗呢個健身室禮儀咧、卸膊訓練法之後咧，好評如潮。我因為咁而識咗好多新嘅朋友，其中一位係嚟自北京嘅胡主席。佢同我講，佢好多謝我 keep 破煲呔曾佢卸膊嘅一面，因為咁，胡主席決定佢親自咁樣幫阿煲呔曾進行思想嘅指導。聽到呢項消息，相信各位香港人，你哋都覺得安心啲啦。嗱，我講翻今堂我教大家係啲咩咧？嗱，自從做完呢個卸膊訓練法之後咧，其實係咁係唔夠嘅，我哋仲要識多一招。呢一招究竟係啲咩咧？好簡單嘅啫，只不過係3個字：撩陰腿。嗱，首先我試下呢個動作係點做先啦。大家坐定個身體 ，OK， 挺胸，兩隻手唔知道擺喺邊度。如果可以，咪擺喺張凳嗰度咯，去穩定翻我哋嘅上身。呼氣嘅時候向上踢 ，OK， 吸氣嘅時候落翻去，呼氣踢，吸氣落，呼氣踢，吸氣落，呼氣踢，吸氣落。練呢一招有啲咩好咧？嗱，首先佢可以訓練到我哋大腿嘅前邊呢塊肌肉。如果係要專業少少去講咧，呢個位叫做股四頭肌。咁股四頭肌有個發展，咁對於我哋身體有啲咩好咧嚇？譬如我哋平時行路嘅時候，當然因為咁而可以行得穩陣啲啦。另外更加重要嘅係，我哋可以踢我哋同事，撩佢嘅陰絲。OK， 嗱，想象下我哋前邊有張台，我而家同啲同事喺度開緊會啦。你好。喺呢個時候，你唔覺咁樣伸佢一腳，咁咪會痛咯。嗱，佢痛緊啦。另外有陣時，當你啲同事喺你身邊行過嘅時候咧，你又恰佢唔為神，又起佢一腳，因為咁你同事咪會棘低咯。咁佢棘低有咩好啊？咁你嘅老細自不然就會睇你多啲，欣賞你多啲啦。正所謂識得撩陰腿，老細都會磅水啊。所以話咧，其實我哋要學呢啲招數咧，真係有排去學嘅。而呢兩招只不過係好基本嘅啫。咁有啲女性可能會問啦：如果咁樣去練，呢個肌肉發達咗，咁會唔會話隻腳變粗咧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係唔會嘅。因為其實要練我哋股四頭肌變得更加粗壯，仲有好多運動我哋需要去配合嘅。就咁去練呢個動作咧，不過係令到我哋嘅大腿變得更加結實，線條更加好嘅啫。當你見到阿煲呔曾佢嘅雙腳，你就知道係咁嘅一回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我要講嘅大致上都係咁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翻到屋企或者喺 office多去練習，踢多啲你啲同事啦。係咁先。